今次去到深圳皇庭廣場蟹三寶蟹粉專門店，食個2人套餐。店內呢就用返中式嘅設計，優雅又唔會太過逼仄。咁入嚟嘅時候呢，就擺咗2杯茶喺度，呢2杯茶香都幾好。呢個係蟹黃撈麵，98蚊啫，份量都唔係太多，但係可以續麵嘅，咁所以先放一半，然後續麵嗰時放埋另外一半，咁就會夠食噶啦。另外一款就係花雕醉蟹，個蟹都幾大隻，夠2人食噶啦。打開之後睇一睇，蟹黃都算多，但係就冇咩酒香味。跟住就嚟個蟹黃小湯包，蟹黃味唔算太突出，不過就唔會太乾。呢個係2人餐，喺大眾點評度買，只需要256啫。咁佢仲有其他嘢嘅，不過睇返落去呢，又唔係太過平嘅啫，有少少貴。咁都係去大眾點評嗰度買啦。除咗2人餐之外，仲有4人餐，4人餐都係398蚊嘅啫，咁就會抵食啲嘅。不過都係建議就嗌返2人餐啦，因為呢個2人餐呢，裏邊就會有蟹黃麵啊、小籠包啊同埋醉蟹。咁除咗呢個蟹黃飯麵之外呢，咁佢都有呢個蟹黃小食嘅，有好多選擇。另外佢哋都仲有呢個滷水小食，有咁多款嘢食俾你揀呢，就唔怕唔啱胃口啦。蟹三寶呢，咁就去到好多分店嘅，除咗喺皇庭呢一間分店之外啦，咁喺江夏同深圳灣都有分店嘅。唔單止深圳佢有分店啦，去到廣州佢亦都有天河分店嘅，真係去到邊度都有啊，唔使怕食唔到啊！